馬拉松對我嘅意義咧，就係可以令我活出第二個人生。做得好啊，英姐！視障人士好難去做一個完美嘅跑姿咯。我通常都係側邊有陣時有啲教練啊或者領跑員跑過咧提我。仲有一樣嘢，其實領跑員就最好做到係導賞嘅嘢咯，要描述下周圍嘅景色啊，咁都會冇咁沉悶啊。咁其實有個動力。咩名堂啊？三文魚白質焗。即係開爐啦。睇你咁醒目嘅，二千一唔該。嗱，食飯咯喎，你小心喎，嗰陣睇到你喎。喂，未得，你影咗相未？咁都隔咗成7年8年啦。大家都維持住朋友嘅關係，但係咧我又開始跑步喎，咁於是乎咧佢就慢慢就帶我去場地啊，跟住又做埋領跑員。係。